哋咧唔係我哋係我啫，我今日咧特登咧就趁未過年咧同老闆拜年先，因為咧有冇手信啊？因為買嗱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自己樓下咧就搬一盆水先翻嚟啦。Flashback。得粗椒喎，冇咁點啊？嚇你邊個台邊攞㗎？嚇唔得㗎，老細還㗎。你講真，你講句送嘢俾老闆就攞翻嚟，核突咁核㗎。突？咁你真係冇嘛？冇吉啊！出到呢啲真係好笑。是但攞佢嘅，咁其實你公司嘅台邊攞。正所謂股市人哋攞盤吉上去，估唔到你而家係攞盤水先喎。係咗啦，係咪得㗎？笑緊我哋喎，好似好明顯啦，咁都唔笑咩？唔通？好有誠意攞盤水先。密碼嚟㗎。但點解同我屋企個密碼咁似嘅？都係得。統一嘅國際密碼。係。哇！居發財，居發財！哇！誒，真係哇！天王巨星，咁錯檔啊！咁錯檔啊！哎呀媽！哎呀，多謝！哇！點啊？咁錯檔啊！因為咧，我過年咧就要去美加做 show。咁就唔可以親自嚟拜年，咁就提早幾日同你祝個福先咁樣。希望老闆咧身體健康。多謝，開開心心，哇！真係平安。多謝晒，同你賺到好多錢，我自己好多。你去美加就梗係賺好多錢啦。呢個全部都係美女幫我安排嘅。係先，老闆啊，拜個早年有冇利是啊？有冇搞錯啊？你真係打劫啊！你新加坡打劫喎！唔通開夾萬？唔都簽 check 㗎，可能簽 check。唉，唔係唔可得少喎。哇！唉，真係唔可得少喎，真係。多謝。唉，多謝。多謝老闆，多謝老闆，多謝。多謝，心想事成，真係幫我老闆貴子，俾馬老闆。仲有兩個仔，你哋兩條仔跟得係咩年咧？都係識呢樣嘢嘅。多謝老闆，一切順利嚇，順利。大賣，大收，大賣，去，多謝。